大家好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今日專登嚟到荃灣河背街拍下啲奇景先，俾大家欣賞下，然後開始慢慢介紹。請支持訂閱，多謝。正式開始介紹，大家睇睇，呢度就係河背街，行緊就係打橫呢條就係叫眾安街。而家兩餸飯呢，香港呢真係鬥到天翻地覆，有啲啊8蚊一個雞髀飯啦，有啲啊58蚊啊放題啦，亦都有38蚊嘅放題啦。總之啊，各色其色。今日就我嚟到呢個眾安街睇睇，有2間係兩餸飯嘅，咁我拍俾大家睇睇，睇下邊間好啲，或者大家嘅感覺係點樣。行過少少就係啦，冇錯，一間好似叫做佳記，係啊。應該係佳記，另一間呢就係叫做係咪叫里奧飯堂呢？好啦，我先行過呢間佳記睇睇先，都好似有啲人排隊啊，見到係。睇下營業時間先，係呢間就係佳記美食，睇落去都唔錯啲嘢，兩餸飯好似係37蚊，都有幾多人買下，啲阿姐都好忙。係啦，兩餸飯37蚊，圍觀都有唔少人。其實佢哋個賣都咁平，隔離啲茶餐廳點做呢？好，咁我行過嚟呢邊睇下先。睇下呢間又點？呢間就叫做里奧，啲嘢都望落去都唔差嘅，係啊，叫做里奧飯堂啊，係啊，又係37蚊兩餸飯，不過人數目測就好似少啲。呢個就唔知點解，又係隔離啲茶餐廳，我諗都幾難做。而家咁樣，佢哋賣得咁平，茶餐廳起碼都50-60蚊啦，最少呢度都52蚊，會30幾蚊，差唔多爭咗1/3。其他就唔好講，不過咁嘅生意就各有各做。好，睇返呢間佳記美食，人數就好似係多咗啲嘅，都好多人堂食，見到係。至於兩餸飯嗰啲餸都係果停啦，不過都係生炒骨啊、菜啊、魚啊。
至於呢邊就的確係好似係人少啲喎，我轉咗幾轉都見到係咪啲嘢冇咁好食咧？定係話咁啱咧？係咯，白飯啊12蚊盒，佢都有菜啊肉啊，我都覺得應該唔會差好遠啦。呢兩間就睇過下啦，今日就食咗飯，就係唔買住咯，行返過嚟呢邊望一望先啦。呢度就係二波坊，都好多事情嘅發生喺呢度啊，係啦。再行返過少少，行返去河背街睇睇，仲有冇咩奇景？呢度有當報攤，好耐啊歷史都。有位姐姐，都係啲文具啊，香燭鋪啊，生果店啊，菜檔啊，都有啲人幫襯下。好，轉返過嚟呢就係河背街，睇下有冇咩發生啊！係好似有一間麻雀館，而家呢個年代都仲有麻雀館，都算幾犀利。係咯，呢啲係生菜店啊。再行過少少睇睇，買衣服，對面係燒味。係啊，有啲姐姐都已經唔喺度，對面都仲有望到好多師奶賣餸，最主要又講下啲兩餸飯同埋啲奇景，生果，呢一輯嘅大概都係咁上下啦，非常非常多謝大家收睇，如果可以嘅支持下訂閱啦，多謝大家。